喺呢個 video 入邊，我會解釋點解美國嘅股市可能已經跌完。Stay tuned。OK， 今日 video detail 有少少唔同，除咗我會去睇個 trend 喺 S&P 500之外，我會 introduce 一個新嘅 data bit， 所以大家要記得留意翻。而呢個 data 就叫做 VIX Volatility Index。OK， 我覺得 stock market 係好快會跌完咧。咁而家睇緊第一個 chart 啦。平時我係會 start off 喺 S&P 500，但係今日咧我係想 start off 喺呢個 VIX 嗰度嘅。VIX 咧就係呢個 Volatility Index for S&P 500，係俾人哋覺得有危機嘅時候咧，佢就會買佢上去，好似呢一度咁樣樣。但係你可以睇得到一樣嘢，上個禮拜當S&P 跌落嚟嘅時候， VIX 都繼續跌落嚟，而且比 S&P 跌嘅情況係強嘅。咁我可以 show 俾你睇嘅。咁喺呢個 Trading View 嗰度咧，其實係非常之好嘅。你有好多 function 你可以用。咁可以喺度睇兩個 chart 啦。咁左手邊就係呢個 VIX 啦。咁我放翻 SPY，actually SPY 呢邊。左手邊係 VIX， 右手邊係S&P 500， 大家都放翻 daily 先啦。咁當你可以即係睇得到上個禮拜當 S&P 500唔升嘅時候，反而 VIX 去跌，即係俾咗個 early sign 嘅 indication， 大家都覺得唔需要再 hedge 呢個 downside 喺 S&P 嗰度，即係有咁嘅情況喺度。咁所以我呢個禮拜咧係會想去繼續買 S&P 500， 但係要留意一樣嘢嚇，喺星期三美國聯儲局又會有呢個嘅FOMC 嘅 meeting 啦。你可以睇得到喺英國時間6點鐘夜晚，佢哋就有加唔加息嘅情況出現。咁我覺得加息減息應該都係會唔會點樣喐動噶啦 ，expect 都係4.5%， 但係之後 J Powell 講啲乜嘢咧，就會令到市場會有一啲波動啊。如果想 trade 呢個 market 咧，我會等到星期四我先會 action。OK，so 咁點樣去 trade 咧？咁 VIX 當然我想繼續去跌，繼續跌落去啦。但係我覺得佢分鐘係會喺呢個28蚊呢度26、28蚊呢度徘徊嘅，即係呢幾日。so 睇住佢，當然我唔想超過29蚊啦，超過29蚊我就唔會買股票嘅。但係 under 29蚊咧，就會係時候我會 gear up 去，應該係星期四。咁S&P 係我首要想 trade 啦。咁兩樣嘢我其實都睇得好緊嘅。一個就係我成日都講嘅兩個 indicator， 一個就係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measure 呢個嘅 buying volume very healthy，buy price 計跌落嚟，佢只不過係橫行，即係沽嘅量數唔多。advanced decline line 藍色呢條線就係 measure 500隻股票嘅究竟係升多定係跌多。你可以見到星期五嗰日係 pop 咗上去，即係證明多咗人係入翻錢落去買股票嗰度，所以非常之 healthy。plan 係點咧 ？plan 係Plan A， 我都係想佢衝破呢個566呢個位上翻嚟，跟住我就會買佢上去6000蚊度啦，600蚊呢個位置，即係6000點喺 S&P 嘅位置度咧，咁我就會 look for next high look 先繼續買上去，因為我上次都講過，佢個 seasonal 咧係會去到呢個3月尾4月頭佢先會真正咁升上去，所以我覺得佢升一下都會回翻落嚟。Plan B就係比較 aggressive 一啲，如果佢 FOMC 講嘢令到佢升上去彈翻落嚟，而唔跌唔穿呢550呢個位置 ，VIX 又 stay under 29蚊呢個位，我就會喺呢度打算入住一張飛，然後第二張飛喺呢度先入。OK， 我意思我哋去 trade 呢樣嘢，我係會用一個 platform 係IG 呢個 platform 啊嘛，咁喺呢度買，我當你喺
當我即係做緊個sample嘅飛啦，我當你係喺呢度5500點呢度去入，然後到80點 ，OK 升到上去6000點。平時我大約係做1000磅一張飛咁上下嘅，即係當13磅一點。呢一個點數嘅方法去做，其實1000磅。其實我個 contract 已經係200千，因為200倍嘅槓桿去做，所以點解我係唔會立亂話我睇佢升我就會去做，因為個風險都非常之大，一定要 follow 翻自己個 system。如果大家唔熟呢啲嘢，我係完全唔建議去做。不過睇 S&P 500亦有利於其他長線投資買股票嘅，所以 S&P 係我首選要睇嘅嘢。OK。另外一樣嘢 ，QQQ 上個禮拜五升咗2點幾個 percent，arguable 其實真係 hold 得唔錯嘅。呢個 Nasdaq 即係科技股，hold 得唔錯。下低嘅 underlining volume 又 OK，advancing stock 又 pick 翻上去，所以睇落去都係非常之 healthy。最後就係 Dow Jones Industrial， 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其實我係會比較 prefer trade S&P 多啲嘅，但係最重要佢係一定要 stay above 喺呢個410呢個位，然後衝翻上去419，我都會繼續買佢落去。Again volume healthy，advancing stock is healthy。OK， 我知道大家都會覺得喂，出邊好多 geographical problem 喎，Donald Trump 又好似有啲癲癲地喎，呢啲唔係我留意嘅嘢，我留意嘅係 money flow， 只要 money goes in 我就買 ，money goes out 我就沽，就係咁簡單。OK， 如果大家有咩問題，記得留言翻俾我。如果大家對其他 financial market 有興趣嘅話，記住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 因為除咗 stock market 之外，我哋仲會 cover forex 同埋 crypto market 嘅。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guys next week.